牛扒咯，4嚿血嘅牛扒好似係啱啱好。要煎喎，攞唔到嘅。我2支煎2嚿骨頭。攞啲嘢先。其實嗰邊仲有個礦洞，會唔會睇好呢？出發啦！其實定會搏埋㗎。好多樹啊！喺呢邊啊，呢啲咯。哇！Creeper，死！你返屋企入唔到啊！咁多怪想殺我嘅，搞錯啊！定我要瞓咗覺先，朝頭早先入去呢？好彩啫，嚇得我！呢度啲蜘蛛擒出嚟呢，我殺咗佢可以攞啲蜘蛛絲。攻擊係啊！不過上次測試嗰陣時，連把劍都跌埋落去，執唔返，跌咗去嗰邊。喂，打我啊！飛嗰個對面，係咪有人喺後面夾攻我？我睇明明插晒火把㗎，點解仲會出嚟嘅？喺度爬落去呢？就揾到啲火把先。死咗！咦？你邊度嚟㗎？咁樣？響邊度嚟㗎？喂！黑掹掹嘅，會唔會係我啱啱開始出嚟嗰陣時啊？我明明瞓咗覺㗎。